哈哈，大家好啊！新年喎，新年26年啊！好啦，隻米老特咧行入去咯，入邊隻拿破崙仔咧，就俾唔俾佢入去咧？喂，你兩兄弟啊，唔好玩到砰砰聲啊！如果玩到砰砰聲咧，就唔係咁好啦嚇。喂，隻米老特仔咧就霸咗呢間屋，咁啊上面咧，因為拿破崙咧，即係普通拿破崙啊，都係矮腳貓嚟嘅。咁樣咧，呢個係奶油金，奶油金。咁啊，同佢玩咧就好精彩咁樣啊！嗱，呢種咧比較深色啲啊，純種之中嘅比較叫做好啲啦啊！佢大眼包子臉，咁我哋叫做米老特嘅，咁啊比較高一級噶啦。咁啊，佢將來係會再淺色啲嘅。咁啊，呢隻係公嚟嘅，咁樣就最好我哋做種咯。如果係乸咧，就米老特嚟講啊，就純養好；如果係公咧，就做種好喎。因為咧，佢生嘅仔咧就更加細隻，更加嬌小，咁啊身價更加貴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梗係要研究下佢哋啲家族血統係咪啊？好，拿破崙仔同埋米老特自己慢慢玩下先。好啦，呢隻叫金吉拉。金吉拉咧係安哥拉貓同埋波斯貓混種而成嘅。咁我哋香港咧比較少嘅。咁佢哋咧其實咧好溫順，不過唔好惹佢，一惹佢咧佢會出爪嘅，好嗲人㗎。通常咧就係冇人嘅環境下咧，佢就會發揮㗎啦。有人特登影佢咧，佢就唔會發揮嘅，係一個好溫順嘅甜品主角。好啦，兄弟就多謝晒收啊，拜拜，下次見。打個招呼啊，米老特仔。嗱，金漸層啊，佢隻腳板係咁嘅色㗎嚇，咁啊唔係粉紅色㗎嚇。如果係粉紅色嗰啲咧，就唔識講㗎啦，我已經。好啦，拜拜，下次見好。